好，幾好幾好，互中咁啊，留低阿松啊！等等啊，我放低眼鏡先，同埋咧要對一對啲光源。好，繼續第二個，擋到啊，好嘢啊，擋到，好好好，尾字，第三局。好多學問啊，陀螺真係估唔到啊！擋到啊！好，做得好。第四局。擋到啊！擋到啊！偏咗個刺，到中手，撳住撳住。第五局打中腳，第六局哇 highlight highlight 係啊！佢係避開隻腳嘅同時打中個頭啊！呢個要 highlight 啊！第七局好嘢！第八局好，中咗，係好得，好第九局擋到。打中啦，後手個手臂嗰度。第十局，會吉到，用到啦嗰個 lens 頭刺。11局，擋到啊！打中手啊，係12局，擋到，哇！攬炒，停住佢放落嚟。13局，好勁啊！14局，好嘢！15局，哇！係啊，佢先揮一個，跟住再圈一下，佢先打落嚟。16局，擋到。擋住，哇靚，好嘢！你嗨到少少 August， 主要係你贏。17局，喂，未到，距離未到，中啦，中咗病啊，係啊。18局。好，你打佢嗰下俾佢擋到，
冇錯冇錯。19局，嚇死！真係要走啊！喂，攬炒！呢下俾呢一肥埋佢。係啊，好20局。佢打得好喎，漢明呢下呢個 highlight 啊，21局好精巧啊打得，擋到，擋住，哎呀打我手啦，打我手啦，係得後邊嗰隻手，22局，呢度有咕咕咕喎，同 Annie 買嗰隻一樣喎。周圍都有。周圍都有咕咕咕。擋到，反擊俾佢走得咗。擋到，哇，走得咗，好好嘢，犀利啊！23局，哇，避開咗兩下，避開咗，哎呀，中咗病啊，起碼都中咗病，仲要中埋手臂，好恐怖啊！呢下24局。哇！破防，佢呃咗你去你嘅左邊先，跟住再打過嚟，如果喺右邊你翻唔切啊！25局，擋到。佢手身高啲啊！係啦，佢知㗎。呀！掂唔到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擋到，打中，好嘢 ！August 冇事，呢個 highlight 啊！26局，好打到，好嘢，漢明，截得好靚。27局，擋到，打中啦，係呢下中啦。所以我話漢明好，其實成日都用交叉手嘅下向上㗎。喂呢邊喂到去呢邊。我哋成日講話交叉手嗰個邊好少用呢，其實喺漢明身上我見過好多例子，佢都係用交叉手下向上嗰邊打中人嘅。好28局，所以佢係厭反高手嚟嘅。嗱呢啲啊係啊，就講呢啲啊。哎呀，慘啊，吉唔中俾人爆頭，係啊。29局，哦炒金啊，好近啊！你哋咧變咗嗰啲體重壓到落去啊！大家都係。係啊，衝緊向前。30局，好金啊！好打中手。31局。係啊，佢砸死佢啊！大神都之前試過。擋到，哇入啊，好靚啊，破防啊，咬咯，佢真係有擋到咯，其實32局，如果冇擋到就唔係呢個樣嚟嘅，好彩有擋到咯，如果唔係中得好金噶啦。
係隻手中咗33局。好，係有片度，你都有片度，你留低，你留低，留低。都係嘅，都係。有忽肉跟住落去。你好難得打到佢嘅，34局。擋土，哎呀中啦，係啊，你入咗去佢距離啦。但係佢唔入到。係打唔到，因為佢支短啲嘅，35局。哎呀，中咗手，36局。哇！係，但係冇打到，冇唔係打到頭，係揩到個頭盔，打咗落地。37局。擋到，哎呀中咗手，擋唔到。係啊擋唔，佢特登慢一慢㗎，佢調整個準星啊，38局，即係話本來如果佢即刻出咧，會打咗你把刀度嘅，中咗。幫你用翻右手。39局，你即係換咗左手揸啊？我就覺得你嘅輕輕格個方向好似冇交叉點嘅，原來換咗手揸。冇事，冇事。哎，靚，好40局，係撲一聲啊！41局，我哋打60啊！擋土，哇靚！呢個反擊好靚，有冇事啊？好襟啊！佢趁你向前嘅時候反擋到，再反擊嗰日佢又再去咗前啲，所以好近。好42局，擋到，擋到，哦仲好嘢 ，August 犀利，好激烈嘅交鋒啊！43局。冇事，冇事，打中，係佢一路引你埋去，冇出到手。係你冇出到手，44局，擋到，擋到，避開咗，聞到 BBQ 味，打中，好嘢，August 犀利。45局，擋到，擋到，冇事。彈到個頭，彈到你。入啊入啊入啊！因為佢個頭對流。係啊，中啊！46局。哎呀，呃咗！佢喺呢邊抽起把刀，你擋喺呢邊，跟住佢喺隔離放46局，即係又打咗11斬嚟嘅。你中啊？哦，吉中。我喺三近嘅名。47局，冇事，打中手。好，48局。哇！攬炒啊！你有冇中啊？你都有中啊？你留低留低。唔理我直接。係啊，佢直接車埋去，死事嗰隻啊！49局。挑係咁挑係咁挑。
係打中，好50局。哇！打中爆檔啊！好啦，last 10局啦，唔係1局。嘿嘿，褪返去。哦，中啊，2個都中，不過阿康中得好型，你嗰度係辣咗一刀，即係叫戒咗刀啫。52局，阿康中得好型，中啦，2個都中，阿松留低，係，俾人打到咳啊！阿康53局，擋到啊2下都，係呢下擋唔到咯。佢俾吸咗佢嚟。係啊，54局。擋到蘇花，哎呀中啦！係啦，55局，呢個係身材優勢嚟。嚇到飛走。打中2個都中，係啊，手指尾。56局，好撳，單手咯，擋到，擋到，打咗落地，係佢打咗落地先啊，佢打咗落地先。57局，哎呀，妙手肥，係啊 ，A 球啊 ，A 球。手指點啊？咁啊，8局未中。哎呀，入到啦，入到啦，已經打咗入去啦。好，59局。擋土，擺上邊其實唔係打上邊，擺上邊係打下邊，擺下邊就打上邊，係咯，果然係咯。好，打中好嘢啊，靚啊，阿 August 好好啊，呢個 highlight， 好啦 ，last round 啦。係，你有打到佢，不過自己都走唔甩。